哦，今日喺度裝緊空調啦，呢個係我哋碧海銀湖嘅別墅嚟嘅。咁呢，點解人哋裝空調呢會經常話住咗一排呢會發現漏水呢？咁我叫我哋師傅講下，我哋係點裝空調嘅？嚟，趙師傅麻煩你講下。嗱，我哋呢啲排水呢係做咗波道嘅，機位出嚟呢度係有一直斜落嚟嘅。嗱，你睇下呢度5個扣、4個扣、3個扣係一直做落去嘅。所以我哋個波度會比較大，所以你話日後會積水呢個嘅機力度會好少，係咁樣啦。唔怕話啲水會積喺度會漏水咯。係咯。哦，你會有。因為你舊位置嘅天花落嚟呢係就到我個位置呢，我就會盡量做低啲咯。做低少少。係啦。就唔會話做咗天花之後呢，就唔會話驚漏水，天花就反黃。係啦。反正就波到大就肯定嘅漏水就肯定冇乜可能，即係會極少機會漏噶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哦，趙師傅你做咗幾多年啊？好專業喎。反正學就好快嘅啫，反正你排水呢啲嘢基本上嘅，反正嘅水係往低處流嘅就係咁樣噶啦。哦，都係靠經驗嘅係嘛？係啦。裝得多就會有經驗噶啦。係啦。好，你唔該晒。好。